Happy Spring Equinox！ 今年春分咧，我哋用人類圖嘅64個閘門去抄隻牌卡啦，去睇下咧究竟今年嗰個世界嗰個 background 啊，2026年嚟緊咧嗰個世界嘅氛圍啊，又或者咧有啲咩嘅信息咧，我哋可以去睇一睇嘅。今日咧我抽到咧3號呢一隻閘門嘅牌卡咧，叫做 Innovation， 又或者咧叫做萬事起頭難。佢對應咧係我哋嘅易經裏邊嘅津卦，因為叫做水雷津卦，講緊嘅咧係一個小草咧。點樣喺個大地裏邊咧去破殼而出啦？點樣去咧承載住周遭嘅一啲好混亂啦、好困難嘅一個咁嘅情況咧，去突變啦，而去茁壯成長嘅。我會覺得咧3號呢隻牌卡咧，其實係講咗太陽流強啦，講咗適者生存啦，係一隻好困難嘅牌卡嚟嘅。但係咧佢裏邊咧都充滿住一種 fighter 嘅能量啊，一種充滿住戰鬥力啦、爆發力啦、一種衝勁啦、無畏啦、大無畏呢個精神嘅。我哋可以睇到咧呢個牌卡裏邊嘅少女咧，其實咧佢個雙眼咧炯炯有神啦，亦都咧係一個我會覺得係一個好年輕嘅靈魂，一個充滿住幹勁嘅靈魂，對於世界咧充滿住好奇嘅靈魂嚟嘅。其實3號牌卡咧萬事起頭難講緊嘅咧係呢個世界嘅轉變係必然嘅，呢個世界嘅 chaos 啦、混亂，其實佢都係一件必然嘅事情嚟嘅。如果我哋去害怕啦，或者係知難而退的話咧，係冇辦法成功，甚至我哋會叫做有危就有機啦。我哋承載住呢啲機會嘅時候咧，反而咧先至能夠破殼而出去成功嘅。今年咧，我哋呢一個對應翻易經嘅3號嘅津卦咧，其實咧佢係我哋嘅先有天啦，我哋呢一個天地嘅一個互相嘅一個爆發啦，先會有呢一個真正嘅開始嘅。而佢之所以困難咧，因為咧真係冇人做過啊呢件事情，從來冇人做過，亦都唔知點樣進行，或者咧係講緊一個週期嘅全新嘅開始。頭先我講到咧3號係一個津卦，一個小草嘅原因咧，係因為咧佢係一個叫做水雷津卦，講緊天空上面咧落住好大嘅雨啦，行住好大嘅雷啦，裏邊咧令到咧嗰個小草咧或者嗰個種子啊充滿懷疑啦，對未來咧充滿恐懼啦，亦都冇經驗咧，唔知點樣可以喺咁惡劣嘅環境裏邊生存。但係正正就係因為雨水同埋呢個雷電咧，令到嗰個環境咧有咗個機會咧，讓呢個小草咧能夠得到嗰個滋養，去出生，去成功。我哋睇翻3號呢個閘門咧，其實佢係一個突變嘅牌卡嚟嘅，講明咗咧，其實所有新嘅 order、新嘅秩序、新嘅可能性，都係喺混亂同埋困難之中咧去誕生。而呢一個嘅誕生咧，佢唔係靠住我哋去有一啲控制啦，又或者係夾硬嚟啦，令到一件事情去促生嗰件事。佢反而佢唔係呢一個意思。3號 Innovation 呢個牌卡咧，其實係講緊一種好堅定、好純粹嘅一個咁樣嘅一個靈魂，或者呢個咁嘅 energy 咧，喺呢個逆境或者喺一個充滿挑戰嘅環境裏邊咧，佢會不屈不撓啦，佢會繼續嘗試啦，甚至佢會試嗰啲 mistake 啊，嗰啲困難啊，嗰啲挫折啊，或者做錯咗嘅東西啊，或者行錯咗嘅方向咧，佢會將佢咧視為係一啲佢嘅經驗啦，佢能夠幫到佢去接住落嚟行得更加順利嘅一啲養分啦。然後咧喺適當嘅時候咧，其實3號呢個牌卡呢個小草咧，佢自然會爆開，佢自然會破殼而出。但係我哋冇辦法咧去控制係幾時發生呢件事情，因為咧就好似咧講緊頭先剛才講嘅，今年咧嗰個天氣裏邊咧可能都會好反常啊。譬如水雷講好多雨水啦，好多嘅可能係一啲極端嘅天氣啦，其實佢都係一個成個 system 裏邊一個全新開始裏邊一個 balance。任何嘅東西如果佢失去咗個平衡，或者佢喺一個新嘅開始裏邊需要建立一個新嘅秩序咧，其實都必須要經歷一個尋覓啦、一個挫折啦、一個困難嘅一個咁樣嘅情況。而3號呢個牌卡係提醒翻我哋咧，如果我哋經歷呢一種嘅混沌同埋挫折咧，佢唔係一件壞事，佢係一個迸發新可能性，又或者咧係能夠去促成一個意想不到嘅新嘅爆發，或者係一個新嘅突變嘅一個前奏嚟嘅。咁所以咧今年咧我哋咧每個人咧都應該具備住呢一種 warrior 呢種 fighter 呢一種不屈不撓嘅精神啦。但係當中咧我哋唔係去害怕逃避嗰啲困難，又或者我哋唔係夾硬將一啲唔可以做嘅東西咧明知不可為而為，而係我哋去睇到呢個世界係
不斷變遷嘅，有好多新嘅可能性會湧現。我哋咧去讓我哋嘅腦袋咧唔好太過僵化、太過僵固，而且我哋 keep 住我哋嘅身段咧去柔軟，去咧喺唔同嘅可能性裏邊咧，喺一個真正適合我哋嘅時機裏邊咧，當我哋懷住呢種好 innocent 啦、好純真啦、一種好堅定嘅信念咧，其實咧呢個世界自然會造就到呢個小草咧喺適當嘅時間裏邊咧係會破殼而出，去茁壯成長嘅。今日咧我嘅呢個春分嘅 message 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咧大家喜歡啦，下次再見，拜拜。